早安聽到啲蟬聲同埋雀仔聲，就知道係倒市咁早嘅時間。我發覺咧，我做 YouTube 咧已經做咗啲滑牙，即係如果唔係我特別早起身嘅話咧，其實我係唔係好想拍片嘅。即係我覺得，就算我有好多 content 好想講，我可能都用字嘅方式啦。咁所以你見到我過去呢幾個月，我係不斷咁寫 post 啦，喺 public 嗰度不斷出到，我覺得已經好多啦。即係個演算法已經唔會再幫我推啦。咁因為你太密啊嘛，太頻繁啊嘛，個濃度太高，咁所以我覺得換一換啦，係啦。另一方面又唔想有啲人喺度白嫖啦。我覺得正常，你哋如果要真係睇翻我之前嘅嘢，你哋肯定有啲 post 係 miss 咗嘅，因為佢唔會每一個嘅群組都會推送咯。咁我今日有幾個話題可以開翻先，同大家講，即係都係我覺得我經常spread 呢個概念，但係咧唔係好多人會執行到啊，即係你哋係執行唔到。或者會覺得因為自己嘅自尊心聽到呢啲概念就會即刻縮，打後嘅嘢都冇辦法 participate 出嚟啦。就係咧，我成日叫大家遠離窮人，唔好同啲程度低過你嘅人玩嚇。咁遠離窮人，其實尤其是當你仲係窮嘅時候，你更加要跟呢一個嘅金科玉律。我叫大家睇法家，睇鬼谷子，因為我哋而家一路學嘅都係儒家，企人邊嗰個儒啊。我哋一路學嘅都係儒家，儒家係 drag 住你喺一個底層裏邊嘅。法家你第一下聽得黐線咩極端負面，同你哋一開始睇嗰啲片嘅時候一樣啦嚇。咁其實呢啲嘢係法家嘅思想，法家係帝王之説嚟嘅，唔係俾普通平民睇。平民睇就係攞嚟可以跨越階層，哪怕你幾弱雞，如果你由細到大浸喺一個法家嘅想法裏邊，你個人弱極有限，你個人個內核就會好穩定。因為近呢幾年我成日俾人搞嗰啲搞嘅嘢係好多雕蟲小技啊、心理暗示啊、跟蹤啊、跟車啊呢啲咁嘅東西啦嚇。咁其實都冇乜點影響到我，即係除咗天生嗰個內核之外，我覺得都幾大程度因為法家嘅學説，即係影響咗我好多。我亦都覺得即係喺你人生，譬如你覺得自己好窮、好老豆、咩都冇嘅時候，即係其實你都唔使去特登要去撚啊！你話嗰啲鬼谷子好難睇，或者你覺得法家我完全接受唔到啊，我覺得好黐線啊，即係唔夠和諧啊咁。你最基本一樣嘢，人為咗生存，你嘅自私利己，其實你都要去釋放出嚟嘅。例如你見到啲人程度低過你，其實你係完全唔需要對佢好嘅。嚴重啲，如果你用法家嗰套係陷害嘅，通過踩住別人嘅骨頭上去嚇。咁呢個部分我唔講咁多，因為呢度係一個公眾嘅影片。最基本，我覺得遠離窮人，唔好同窮人玩啊，因為你哋唔能夠拿捏到呢樣嘢，你只會有個自尊心嘅受損，就會覺得你即係話我啫，你即係叫啲人唔好同我玩啫。哇！如果我身邊有啲叻過嘅人睇到你表演，係咪會疏遠我？呢啲就係好弱雞、極度弱雞嘅思維 ，which is 你哋大多數人都係有咁嘅諗法，所以你哋好難脫穎而出啊！即係你哋所以成日話想揾錢，你唔係篤隻嘢俾你買嘅，冇意義。我同你講啊，篤隻嘢俾你買，你都可以一鋪清袋嚇。你見到而家美國個市咁樣啊，各樣嘢，你所有嘢都係突如其來，你唔會掌握到個。即係你覺得篤隻嘢俾你，俾啲咩消息你，咁你發達呢樣嘢，你諗天方夜譚。即係你個人又係因為太弱，歸根究底就因為你能力不足，你太弱，所以先會有呢啲咁樣嘅想法。等於一個人啊，其實你遇到呢一生人所有嘅問題，都係因為自己能力不足。你嘅困惑、你嘅苦惱，都係因為你能力不足。你自己細思想下，即係你遇到嘅所有嘢，就算你話天降落嚟嘅災難啊，假設你覺得係痛苦，都係因為你能力不足。你都唔好講話你生活大大小小嘅問題。我舉幾個例子啊，即係我喺大陸碌嗰陣時咧，你諗下我真係隻抽咁樣上去碌嘅時候，嗰陣時上面係 OK 嘅，即係上星期嚟嘅嗰段時間，但係都牛鬼蛇神，你唔好講嗰陣時啦，而家都係即係上面好多啲人啲醜惡嘅嘢啊，或者各樣啊，咁我呢啲俾佢哋對眼睇到，簡直係即係一個代宰嘅羔羊啊！即係會覺得你又乜都唔識啊！你用翻香港人嗰套咩仁義道德，你同佢哋講真係食得屎行得撚喺大陸碌得揾到錢嘅，我仲有一個香港人，你諗下有冇人係咁樣？我仲有乜嘢背景都冇。呢時候話咩金主都係我之後識㗎，邊有咁撚多金主啊？你啱啱上去隻抽嗰陣時，一大堆金主喺幫你隻抽啊！即係你哋成日諗咧，因為你哋弱雞，你知唔知你哋成日將你哋啲渴望咧投射喺我身上，即係你哋成日渴望有啲金主出手幫你。當你見到人哋成功咧，你就覺得人哋有金主
即係等於你喐啲又還你小三，即係可能你好想做小三上位 ，whatever 你係男人定女人啊，你想做小三上位，你見到人哋成功你就話人哋做小三，即係呢一樣嘢就係智障，我覺得冇咁多金主噶，金主都唔會白痴噶，你唔好成日嗰啲有錢人傻啊，即係有錢人就無啦啦扶你，哎呀無啦啦識到你啊，你好好啊，你當緊差佬啊你咁樣，哎呀跟住就俾100幾10萬你課金啊，益你啊，哎呀幫你老婆幫你個仔啊，幫你個女啊咁啊，你哋係咪覺得人哋係精準扶貧啊？白痴，人哋就算有單純嗰面，人哋有佢赤子之心嗰面，人哋都係充滿算計嘅，好嘛？你哋成日話想做有錢人，又話點樣啊？喐啲又話你有金主幫，你放低咗呢啲白痴呢啲咁嘅思路先啦，好冇？我一定要掠到你哋條氣順咧，即係你哋要服咧，就係當你哋一日唔遠離窮人，你群住嗰堆圈子，你覺得你攞緊佢哋情緒價值，覺得哎呀佢幫你 Q time，實際上你哋就互相消耗，佢係攞緊你能量，調翻轉。你唔好成日覺得咩約出嚟食飯啊，諸如此類嗰啲，真係好多習慣一個人啊，習慣獨處啦，好嘛？即係習慣一個人，你好多嘢都係一個人，唔好成日咩班 friend。我見到我身邊嗰啲律師，全部成班 friend 嗰啲人，全部都廢嘅，越廢嘅人周圍越少，越冇辦法突圍出嘅人，就係身邊咩 friend。有咩用啫？你啲朋友，你啲朋友有用，你早就發達啦。冇人會無條件幫人，你都唔會無條件幫人嘅，冇人會無條件幫任何人，唔好再成日講話喂，因為金主嗰個人幫呢個啊，你又話邊個群咗邊人，我自己嘅圈子都成日聽到嘅。啊，佢黐咗邊個金主識擦鞋，咁又唔見啲金主揀你嘅，點解？你哋成日幻想，就算世界首富 Elon Musk，你覺得佢無啦啦幫你 ？Bill Gates，你問佢攞3萬蚊啦港紙，你見到佢，你問佢攞3萬蚊港紙，你問到佢，我話你叻，邊一個有錢佬會無啦啦跌幾萬蚊俾你？就算啊，3萬蚊港紙對於 Bill Gates 嚟講係好似一啲沙石，空氣都不如。佢都唔會人哋走埋去問佢攞3萬蚊，佢就數個鈔或者叫隔離嗰個助理，哎呀，你打3萬蚊去戶口啦。明唔明白呢個概念啊？你哋嗰啲太蠢同埋太弱啊，成日有啲痴心妄想，等於你哋嗰啲人好多啊，香港人啊，泛稱所有香港人，你哋好中意買六合彩，好中意買六合彩，好中意時候，哎呀，如果中咗點，中咗點，呢啲咪你係弱雞啫嘛，你能力不足。成日諗住發達，成日諗住通過買彩票啊，或者點樣中一中馬，點樣成啊，即係先有錢咁啊，篤隻嘢咁。呢就係你無能啊！遠離窮人嘅第一步，我而家發現並唔係直接講呢個邏輯出嚟俾你聽，而係要你哋心甘命抵地服得一樣嘢，就係自己無能啊！你自己都窮，就係因為你自己有咁多咁錯誤嘅思維，無論係呢個社會捆綁住你同你哋洗腦嘅思維啊，儒家嘅嗰種學說，我哋自細接受㗎嚇，儒家係。你嘅教科書或者你哋嘅任何老師佢唔會講呢套，但係我哋嘅社會而家原則去應付平民，去管理平民就係儒家嘅。你如果一旦你哋識得睇法家，或者你願意睇法家，你哋就會將我嘅片啊，由我一開始靚妹嗰陣時拍嘅所有片去到而家，你都會睇得通。法家嘅思想先係真正令到人強大嘅。咁但係呢個社會想乜你強大啊？老友記嗰個嘅男主角啊，即係其中一位啊，你哋自己睇翻邊個，我都唔係好想講佢個名出嚟，因為呢個人已經係自殺死咗啦。咁佢當年咧其實公開咧批評過江明會嘅，咁佢係一個 celebrity， 亦都算係一個大嘅 celebrity 啦。公開批評完之後咧，往後嗰幾年佢係不斷咁俾人搞嘅。嗱，江明會你哋會諗到啲神秘組織，有咩神秘啊？神秘都係人啦嚇，都有個血肉之軀。佢係通過俾人去心理暗示啦，喺佢周遭嘅環境放啲人啦嚇，對佢發放一啲嘅，其實心理暗示 manipulation 唔係一樣咁困難嘅嘢嚟嘅。咁只要人數夠多，個頻率夠高嘅話，你就會好容易覺得黐黐地線自己。咁加上一啲嘅抨擊即係 PUA 仲有一樣嘢就叫做改變佢周遭環境嘅頻率，仲有更加多嘅嗰啲嘢未必係我哋肉眼看得見嘅嘢嚟嘅。就係單純佢就係因為去抨擊個光明會，咁呢一樣嘢係令到佢後續即係服藥過量啦，最後自殺死啦。咁佢係咪真係自殺死呢個都係不得知，即係唔會知道嘅嚇。反正佢最後臨死前嘅嗰2年個狀態都係好差啦嚇。咁所以當你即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唔開心，就因為食藥各樣或者你自己係一個都幾大嘅人物，你係一個老闆。各樣咁你覺得遭受啲磨難嘅時候，唔知點解周遭都會有好多訊息會話俾你聽你去食藥啦、服藥啦，用藥醫翻好點樣成呢啲嘢，你受唔住你就行去嗰條路。仲有女色朋友呢啲咁嘅東西，即係都係我覺得好削弱人嘅力量同埋能量嘅。
力量同能量兩樣嘢嚟嘅，力量係你個 strength， 即係你對抗你嗰種嘅攻擊性嚇。話俾你聽，攻擊性唔係冇啦，女人最多就係 receive 到即係攻擊性係每一樣嘢強勢啦嚇。你個人剛硬啊，各樣呢啲我覺得好白痴啊！即係但凡有人咁樣話你，你就知道人哋讚緊你嚇。即係我記得喺 JPEX 呢件事，好多差佬都話：哇，你個人好硬啊，好剛硬啊！我其實根本冇任何剛硬嘅，因為佢哋覺得我點解持續地出片啊？即係唔好似其他人咁潛水，點解要潛水啫？點解你成日咁想我潛水？咁想我有人暗示我？唔係暗示添，咪明講啊！叫我移民，黐撚線嘅班差佬，叫我移民。你話你唔係幫人做嘢，唔係收咗錢，我都唔撚信啊！咁多呢啲嘢，點解你要咁多同我講呢啲説話？你會唔會同其他人講呢啲説話？係嘛？太多啦，林林總總。即係你話叫我楞到去有黃瓜嗰啲嘢，我就唔使講添啦嚇。即係你見到就係不斷咁心理暗示你啊！哎呀，你係唔好，你嘅強係唔好嘅，或者佢哋有啲人假扮係我嘅粉絲、我觀眾，打去其他嘅電台叫嗰度嘅講，就話：哎呀，陳怡有個仔啊！叫你叫佢收山啦！為咗個仔你就應該點移民啊、收山啊，抨擊我嘅所有我堅強，我覺得係好嘅一樣嘢嚇，或者都唔講堅強啊！喺我嘅角度，我即係一路都做緊自己，我唔覺得我以前唔中意潛水得唔得？我單純唔中意嘅就我唔需要用啲好大嘅力去推動我自己做到而家呢一種嘅東西。咁啊，成日揾我背後跟住啊，成日跟咗我啦，跟車跟咗好多年啦，由2021年跟到而家啊 L 字頭嗰架車，仲有啲其他可能我睇唔到嘅，睇到嘅就嗰架嚇，成日明示各樣嘢，呢啲未必係你哋諗嗰啲咩差佬做嘅，差佬都冇咁多資源搞呢啲嘢，即係佢哋最多只係即係做一啲嘅心理暗示啊，或者有啲某一啲上級啊點樣成去叫你同呢條女講啊點。總括嚟講咧，其實你一路即係走過嚟，我唔想差太遠啦。你走過嚟嘅來時路啊，你自己最清楚嘅啊，冇人可以打擊到你。如果你咁容易俾人打擊，喐啲又伏嘅，喐啲又話性啊，或者要好用力先可以令到自己啊獨立，好用力先令到自己可以離開呢一班人啊，或者你離開你嗰啲咩豬朋狗友，你都痛苦嘅，你可以唔好做，你成世做基層，好嘛？即係我唔單止唔服嘅，我仲教大家養生。我唔單止即係所謂唔會逃避，所謂咩唔好似其他咁潛水咁簡單。我仲持續地，我有覺得好多嘅才華，我要發泄出嚟，好似你哋泄欲射精咁。我覺得我有呢種才華，係不斷我需要去發放出嚟。即係呢一種就係你哋應該去仿效我，應該去模仿我 copy 我嘅嘢。仲有一樣嘢即係呢個係我俾一啲現實真實認識我嘅人聽啦。其實咧，如果當我認識你嘅時候，即係可能我都幾客氣啦或者係對你幾親切。慢慢你見到我疏遠你咧，其實唔使問阿貴噶啦。我就覺得你個價值太低，你個人太流落，冇其他原因。點解我要講得咁白咧？跟住你哋可能聽到你哋依家真係認識我啲人又唔平衡。哎呀，你好好咩？我都唔中意你咁樣。即係我點解要講得咁白？因為我覺得好多人都唔明啊，即係你哋拎不清啊，無論男無論女啊你哋拎不清，拎不清。你嗰種心態就係覺得係咪陳怡呢一排好忙，或者枕住都去 send 啲 message 啊，或者冇講 send message 啊，或者會覺得有啲嘢可以 outload 喺我身上 out 到啊，或者覺得以前我都食過飯，以前我哋都飲過酒以前我哋都笑過玩過，呢啲嘢對我嚟講真係好皮毛㗎咋即係就算你話我請你好多次食飯，呢啲嘢都唔代表我中意你，呢代表你係好窮代表你冇能力去咁樣對我做到，張單就係我賣咗佢咁解即係我覺得太多人都成日想喺人身上攞着數，你諗下。你見到一個比你好少少嘅人，你都覺得會好想喺身上面佔便宜，或者會無限腦補究竟呢個女仔呢個女人可以點樣幫到我你更何況即係我哋而家成日強調一點即係我用呢樣嘢帶出個核心俾大家聽你哋唔好成日覺得有錢人傻既然係咁，你話要跨越階層，點解你會群住一堆窮人？你成日話有錢人好彩有咩含住富二代，就算富二代都係佢有本事。佢投胎到一個已經幫佢前人栽樹嘅家庭度，你自己窮仔，因為你阿爺、你阿嫲、你阿公阿婆、你阿爸阿媽，全部都不給力、不給力，所有呢啲咁嘅人都冇一個可以幫到你，可以令到你無後顧之憂咁樣躺平。我從來都唔覺得富二代有乜嘢問題喎，有咩問題啊？人哋投胎投得好，人哋嘅屋企幫佢已經建立咗啲嘢出嚟啦，佢唔使咁多憂慮，佢唔使出嚟送外賣，佢唔使營營役役、頻頻撲撲，你呢？你跟住你又窮，你又生啲窮撚出嚟，臭啱出臭草。我講得好難聽而家我慣咗直播，我都唔識講啲咩好聽俾大家聽。如果你哋聽完呢條片，你都冇辦法令到自己可以變嚟窮人，你就算啦，你跌埋心水，自己做一個普通人。我所謂嘅變有錢人都唔係話點咩大有錢富豪嘅啫，即係只不過令你跨越階層。即係你細個住居屋，你大個咗有一層私樓，有層3-2千萬喺呢個年代，依家呢一刻2025年通脹3-2千萬嘅樓，呢個叫跨越階層
你以前細個一路都冇車，你而家有架車，你玩到架車，你 own 到架車，有個幾十萬、百零萬嘅車，成家一家大細，你老豆可能養你養到連你玩具都冇嘅嚇，老豆老母都廢嘅，你自己對你啲仔女，你有咁嘅物質去支援佢。但係我見到嘅係咩啊？而家大部分人你哋都冇辦法去到呢一個嘅天花板，你冇辦法超越到你父母，你父母就係你天花板。你連你父母嗰間屋嘅大細，你都冇辦法可以超越啊！你就只能夠即係自己有意淫啊，跟住又話呢個社會啊唔同以前啊，以前咩人口紅利啊，以前經濟發達啊，以前我爸媽嗰個年代，你嗰個好似佢買到幾層樓就發咗。其實而家係容易揾錢過以前好多。我呢條咁嘅臭閪，我都可以喺大陸揾到錢。你哋覺得你差過我咩？我覺得你大部分都叻過我。我係執行力強，我智商一定冇你哋高嘅。清華定北大嗰個男仔，佢講嗰番說話真係好有意思。佢話咧，所有成功人士智商都唔高嘅，反而係啲你覺得唔打份工嘅人，佢哋智商係高。但係點解成功嘅人佢哋會可以揾到咁多錢，或者佢哋有嗰種魄力啊、生命力啊？就係因為佢哋個執行力好強。佢哋嘅生命力都顯化咗好多佢哋嘅執行力出嚟，即係所有嘢都會即刻做啊！或者個行動力個火性係相當強，唔係就係你哋諗。點解律師成世都揾唔到錢？我成日群住成班律師，點解律師會揾唔到錢？點解律師個個都鳩鳩試試摳蘇個老多蚊出嚟溝女都唔使俾錢，開房都要條女俾錢？律師點解係咁嘅人啊？可能就係因為佢智商高咯，就要諗得多嘛，諗得多但係唔做，做係好緊要。你唔可以淨係理解到咩窮人啊、啲遠離啊，你唔能夠淨係理解呢個概念，你要做啊！知唔知我意思啊？一定要去做，去 participate 出嚟，去嘗試。人終究都係孤獨㗎。你哋咁嘅結婚生仔，其實都係好孤獨。只不過你哋某啲傻閪嗰啲唔覺得結咗婚，哎呀就有個歸宿。到你老公有一日咩出軌啊，又話做咩擁抱者嗰啲啊，阿胡杏兒仲話走去告人哋佢嗰個咩死人去爛鬼嘅老公嘢。喂，邊個影我老公相我要告佢？係咪？你話你老公擁抱者咁多愛，咁點解？哎呀，又包庇完之後又話要告嗰個影相嘅人咧？你見到女人就係進入呢啲死胡同度。大家每一個人啊，無論你諗住呢一世成功，你都要雌雄同體。只有雌雄同體，你嘅體質無論男女啊，你都要雌雄同體。只有天同雄同體，你先可以即係 fight 到呢個世界咯。你嗰種 fight， 你唔係講緊同一啲咩權貴，你哋大部分人都唔會有呢啲野心噶啦。唔一定要去從政或者各樣嘢嘅。你哋呢種 fight 就係你哋唔會變成一個流流落落好似胡杏兒呢咁嘅人啊！即係胡杏兒真係超級之典型啊！典型到就係你揾到少少錢，你啲名氣你都係咁鬼弱嘅。你嘅諗法都係同一個農村18線嘅婦人嗰個思維係一模一樣。你唔好同我講原生家庭啊！原生家庭係不值一提嘅。人過咗30歲，你唔好再將原生家庭擺喺後邊，無論男女即係你哋一定要有嗰種。你唔好俾自己成世都係呢個階段，因為人係不進則退，你唔向上100%你走緊下坡。我見到好多男女，包括我以前幫我做嘢一啲嘅員工，佢哋咁樣一路咁落㗎。佢哋開始唔覺㗎，一開始嘅時候佢哋唔覺，即係當佢哋放緩或者當佢哋唔做嘢啦，選擇所謂喺屋企咩生仔啊，有咩結咗婚唔做嘢嗰啲啊，佢哋都唔覺得自己咁 out。到你真係有一日突然間，可能2-3年後見到佢同佢講嘢，你覺得佢個人嘅思維完全同啲18線嗰啲田園婦人啊，村口嗰啲大媽啊，講人是非嗰啲啃瓜子嗰啲啊，你啲大陸人應該明我講咩？就係呢一種嘅類型，佢哋只唔覺得胡杏兒咁啊。胡杏兒一定覺得自己仲好後生啊，又 keep 得好好啊 ，keep， 跟住又覺得自己做得好圓融啊，即刻出嚟護住老公啊。殊不知佢呢啲一系列嘅舉動就係令人哋覺得佢好愚昧愚蠢講18幾分鐘啊，我覺得分2鐘收啦。我啲片我唔想超過20分鐘。整體嚟講，如果你哋唔能夠遠離任何層次比你低過嘅人，或者你哋唔能夠鄙視，唔能夠充滿階級觀念去看待呢個世界，你100%你嘅能量就係被削弱、被吸食然後你就會墮入深淵。當一啲驚濤駭浪出現喺你人生度，無論係呢個社會帶俾你天災人禍，定係你嘅命運你周遭嘅家庭、一個小家庭、呢個環境嘅任何嘅不幸，你都承受唔住嘅，你就會係品拙嘅。你冇咩堅唔堅強？堅強唔係噏出嚟，堅強所謂你嘅剛強或者你嘅強嗰種嘅強大強者嘅形態，唔係你突然間一個思路，我係強，我要頂落去，唔係嘅，而係你係逐步，你慢慢個人個基調建立咗出嚟。即如我成日叫大家唔好做政府工，我叫大家唔好做一啲所謂咩老師啊、教書啊、社工啊呢啲咁嘅濕鳩工。呢啲你留翻啲濕鳩到佢哋呢一世都諗住躺平嗰啲 NPC， 生出嚟就係 NPC 嘅人，冇靈魂嘅人去做啦。你唔適合做呢啲嘢春風化雨，有幾多個老師春風化雨啊？自己啲老師就喺度勾心鬥角，
見到學生問到個問題都想碾死佢，日日就諗住點樣鬥死某幾個人，翻工就係諗呢啲嘢。你喺呢啲咁嘅環境度，你同我講點樣突圍而出啊？再落去我就喺直播講啦，因為呢啲話題呢，真係完全講唔盡嘅，好冇？你哋有問題有哋直播群嗰啲人，你哋自己直播今晚問我，就咁樣。